今日第3日，而家係去神戶嘅我哋，咁啊，打神戶見啦，拜拜。而家我哋到咗神戶，咁我哋係行緊嘅就係北野二人街啦。咁我哋行咗一段時間，而家行緊路入去，咁轉頭再睇下。呢個地圖就係我哋今日嘅路線啦。我哋第一站就係北野二人館，喺三宮地鐵站呢，行過去就大概需要15分鐘左右啦。亦都可以選擇搭巴士啦，咁就大概係5分鐘左右嘅。我哋都係想行一行，睇一睇沿途嘅一啲建築啊，所以我哋就選擇步行啦。神戶嘅面積呢，就係557平方公里啦，咁佢對比起廣州嘅番禺區就會大少少。呢邊嘅話就生活住150萬人啦，佢係與大阪、京都係一個核心嘅都市，同時呢都同附近嘅衛星都市呢組成咗神戶都市圈啦。呢度又係一間教會，其實都比較少人，人唔算多。咁我哋繼續行。好，咁啊到咗啦。其實好似係睇畫啦，其實都唔係畫嚟嘅。其實呢個地方都係啱一家大細同埋小朋友嚟玩。其實啱啱個二人街呢，其實就比較啱一家大細嚟啦。咁其實就如果你哋係2個人啊，玩2個大人唔係好中意嗰啲節目嘅話，我建議就唔使特登兜過嚟，因為喺車站行過嚟呢邊都要成10幾分鐘。咁我哋依家就去下一個景點生田神社嚇。我第一次嚟到神戶呢，我先知道神戶呢個城市嘅英文名係叫 Kobe。咁佢原來同 NBA 打波嘅 Kobe Bryant 呢係有直接嘅聯繫嘅，因為佢爸爸係非常之中意食日本料理啦，特別係神戶牛肉啦。咁當 Kobe 出世之後呢，咁佢決定咗用呢一個牛肉嘅名，希望可以個仔都同神戶一樣咁精緻出色啦。咁高比本人其實佢都非常之認同呢個名嘅由嚟啦。咁佢都有喺採訪度話自己係神戶牛扒。沿途中其實都睇返個景色呢，附近都好多歐式嘅一啲建築啊，其實都係十分之靚嘅。如果你哋比較中意慢節奏呢，都可以選擇喺度飲杯嘢傾下偈，慢慢咁樣行咯。呢度嘅話其實會比較適合夜晚嚟行嘅。呢度夜晚嘅話就會比較紙醉金迷啲。早上嘅話其實好多商戶都仲未開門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嚟到第2個點啦，咁就係經過呢個東門街就到咗生田神社。咁依家我哋行入去睇下，可以睇下佢哋呢邊嘅樓啦。17都幾高喎，利率都可以去到8.27一年，好過放銀行啊！真係，因為而家日本嘅定期利率咁低。睇返其實呢度條東門街都幾多呢啲餐廳啦、食肆啦，但係而家可能都係時間比較偏早少少，
所以佢好多店都仲係未開嘅。依家係早上嘅10:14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到咗呢個生田神社呢度，咁我哋就行去睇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咗嚟呢一度，我睇下有位係自拍緊，咁我行入去睇睇先。山田神社其實成個面積都唔算好大啦，大概10分鐘到15分鐘左右，其實都可以行晒㗎啦。好，入到嚟呢邊，其實都係發覺佢係冇路出去嘅，都係向後面兜返出去。好啦，生田神社其實就係適合啲比較信占卜啦、抽籤啦呢一類嘅遊客過嚟嘅。咁如果你唔係好信呢啲嘢，或者你唔係想求籤啊、求姻緣啊，咁你就可以睇返我視頻，睇下你覺得值唔值得嚟呢度啦。咁對於我而言嘅話，其實我就唔係好信呢啲嘢嘅，所以對我嚟講就唔係幾值得嚟啦。咁睇返大家鍾唔鍾意啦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就過嚟咯。我哋依家就繼續出發去下一站啦，三宮中心街。行過去嘅話，大概都係3分鐘左右嘅。三宮中心街佢係屬於一條商業步行街咁啦，佢係有一個頂可以遮到雨、遮到太陽嘅。其實行過去嘅話呢，成個路程都係比較舒服嘅。仔細聽下啦，佢哋呢度啲烏鴉叫呢，第一次令我感覺到啲驚奇嘅。啲蛙叫得聲。我而家係行緊神戶嘅一條叫三宮街嘅一個景點啦。咁俾大家睇一睇呢條街入面係點樣先。而家係10:49，咁好多鋪頭應該係未開門嘅，咁但係遊客而家見到其實都係比較多咯。而家嘅話，不過都係發現佢哋呢一度嘅話都係主要開11點。而家距離開業仲有5分鐘左右，咁睇返佢哋上班時間都幾舒服喎，11點到8點，基本上都係睇咗好幾間鋪頭門口都係咁樣寫嘅。咁其實呢條街個北伐仲有啲大牌啦，有彩妝店啦，有啲少少嘅一啲私人鋪頭啦。咁啊，如果大牌嘅話，我哋喺前面就有見到有 Zara 啦，有麥當勞啦，有 Uniqlo 啦。咁仲有 Donkey 啦，Donkey 而家未開門，但係佢寫嘅係10點到9點，但係旁邊呢度有寫11點到，係咯，下面又寫10點到9點，上面呢度又寫11點到9點。咁睇下其他 ，OK， 咁我哋就行完啦。咁嗰條步行街行完之後，咁啊到中午時間肚餓，咁就嚟下面食嘢啦。咁啊其實都發現都有幾多選擇嘅。咁睇下等食咩先？有牛肉，就牛肉，有壽司，有飯，有麵，睇一睇先。
就最後揀咗個山峰麵去食啦。咁有朋友介紹嘅，咁可以睇翻係我哋叫咗個辣味，一個黑蒜油，咁啊叫咗兩個味道，咁等上嚟睇下。OK 上咗啦，煎麵、雞塊。個份量其實都幾大嘅，有成400克。試下先。想講翻呢個麵真係個湯好鮮啊，超級重魚味咯，我推薦大家嚟食。全部食晒，搞掂。我諗到神戶最多人排隊嘅係楊國福。超誇張！咁食飽啦，就要出發去下一站啦，就係南京町。其實南京町嘅話，我哋應該係有多1日預算嘅情況下呢，就可以過嚟食埋佢。因為嗰個真係太多嘢食啦，都係留翻個遺憾俾自己啦，俾自己下次再有機會嚟多一次咯。係啊！嗰度啊，老公。行啦！南京街。好似細個嗰個，我哋去嗰個邊度玩嘅咩？細版嘅一個。嗰個叫汕頭街，係嘛？汕頭街嗰嚿嘢。係啊，細版。老長嘅金屬嘅。老長。哦，跌咗。比較中式咯，呢度就係。唐記豚肉鋪。係啊，南京街就係食嘢，就係食啲中華美食。呢度呢真係超多選擇，下次一定要嚟食啦！啱啱食咗碗成公斤嘅麵啊，食唔落嘢啦已經。而家我哋到咗南京町呢度啦，咁啊可以睇到上面。好，呢個南京街，咁又都係食嘅為主啦。咁我哋而家出發下一站就係去美利堅公園。行過去大概係11分鐘左右啦。咁喺沿途呢，都係見到佢好多嘅一啲購物地點啦、食嘢嘅地點啦。我相信夜晚嚟呢度應該會好熱鬧嘅。呢度就係賣神戶牛肉嘅地方，都好靚。OK， 而家到我美利堅公園，咁就而家行一行先，睇睇有啲咩好睇嘅。到咗呢度呢，咁啊見到有壁畫啦，然之後佢嘅風其實吹過嚟都幾舒服嘅。好似見到啲似曾相識嘅嘢喎。
大家覺得呢個喺呢個塔喺邊度見過啊？喺評論區度講一講。喺神戶港呢邊呢，就有啲餐車嘅美食區啦。咁樣可以睇到有賣棉花糖、飲料。又仲有啲西式小食啦，唐揚雞、薯條，有章魚仙子，有雪糕、炸牛扒。就星巴克酒店嗰度，其實都係一個休閒放鬆嘅地方。睇睇，依家係中午時分啦，所以佢個天都未係去到最靚，咁下晝就可以見到啦。喺呢個廣場呢，靠海邊呢，仲有一個紀念碑啦。佢就係紀念喺95年神戶就發生咗大地震啦。咁喺個場大地震度呢，佢個震級呢係7.3級。咁官方統計咗就係死咗6434人啦。另外仲有43000人係受傷嘅。咁呢場事故對於神戶嚟講都係一件比較大嘅打擊啦。咁所以喺海旁度就有設置到嗰個紀念碑嘅。我哋依家就再出發到去第7站啦，就係馬賽克摩天輪同埋麵包超人博物館。麵包超人博物館呢，就同個摩天輪就係喺好近嘅地方，相當於樓上樓下啦。依家大家睇到摩天輪啦，咁我哋就繼續向前行啦。離遠就聽到有啲擊鼓聲啊，同有啲人喺度唱歌啊。咁我又唔係好識睇日文啦，又聽唔明。咁但係好似都係佢哋一啲活動嚟嘅。弘前市清心苑，我哋依家就喺神戶港啦，咁佢鄰近神戶 JR 站，咁呢度就會有連通到一啲商場啊，同埋一個最重要嘅交通樞紐嘅。對面就係神戶最大嘅商場 Umi 啦。哇！少女心泛濫，日思夜想佢嚟到呢度輕鬆紅點。嗱，買一戰利品啊！買幾錢啊？買咗2000幾嘢。2000幾啊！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開心喎！咁話佢又行街，開心。
喺度，呢邊又會見到摩天輪咯，喺前面就。佢食完一大兜麵之後呢，而家又要去食一個蛋糕，你睇下好唔好食？咁咪酸酸地，好開胃啊！好啦，食完繼續行下。呢度幾好一樣嘢就係有天橋可以連接到啦，咁而且係有空調嘅，唔使日曬雨淋。因為今日嘅神戶真係好曬好熱啊！一入到嚟呢個商場，我就覺得有啲似返到去吉隆坡嘅柏威廉商場啦，真係好似。你可唔可以精準定位下啫？好啊。行到過去先發現，佢想揾嗰間店就係佢賣嗰間店，佢以為有兩間，其實得一間。咁所以我哋白行咗一轉，都唔算白行嘅。不過我哋都有睇下啲其他品牌咯。啱啱喺 Yumi 個商場嗰度，咁依家就繼續行翻嚟呢邊啦。而家係下晝3點鐘，其實依家天氣係好好，真係好藍好靚。有睇下個天真係好靚好藍啊！其實神戶呢度都幾多嘢逛，冇想象之中咁少，真係好靚喎！呢度，我哋到咗啦，呢個就係麵包超人博物館啦。都係行入去睇下，睇下點咩？呢邊仲有個摩天輪，非常之靚喺度。哇！呢個天就係我最中意嘅天空啦，藍天白雲，好分明啊！呢次喺神戶只有短短嘅9個鐘時間啦，咁係冇做 plan。下次我一定要做好個 plan 再嚟玩多次。我好中意呢度。咁大家中意我視頻，記得關注啊！今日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